大家好，我係 App， 撳錯掣添 ，GG， 跟住為大家帶嘅賣瓜，最近中意講賣瓜，賣瓜仔，即係可以講賣瓜仔，得啦。你攞住帶好啦，我想揸住個疾跑，好啊，揸唔到疾跑啊！成功，我no！所以話個疾跑唔好處就係一格好難跳，好啦，我唔想關疾跑，關走。好最近跑步其實好咗呢啲，好險啊！快啲！叫你跳邊邊，我就唔係唔重跑。好險啊！推跌落去啊！哇，好險喎！呢個跑怪係好險地圖，大家考過真之後，我梗係要繼續玩呢個跑步員。O K。因為佢哋個絕對係坑嚟好啦，又跳你就好啦，我跳你。我俾咗你方塊㗎啦。跳兩格，跳一格。你係跳咗兩格。跳一格。我又冇咁跳兩格加一格。你有問題啊？唔係呢個。跳兩格加一格。你唔好話俾我聽冇方法。我覺得唔得。我一撳左鍵咩？有問題。有問題。冇電啩？幾多電啊？唔怕。多。幾怕？把黃金垃圾磚擋住我。最憎呢啲名嘅跑步。係啊。最憎呢啲跑步啦。食啲蘋果先。邊個拱我？屌死嗰個祝佢一生不得翻身。咁頭手，使唔使俾啲石頭？OK，讓白平嚟玩。OK， 我覺得費事玩。你張爛圖。喺各位觀眾面前，我唔作弊啦。No。喺各位公眾前，我作弊啦。好。又話唔坑人，我對改估喎，估唔到你係咁嘅人，我應該講係咁樣講咩？都係咁講。你個卑鄙無恥、自私自利下賤格嘅小人，我係咪應該？邊個無知自利？卑鄙無恥、下流賤格、自私自利，一個人嘅想法。好險啊！哇！好沙子，仲99加個沙子唔使驚。所以俾你自己攞嘅。即係屙屎啦！啲嘢好似死一次，再跑一次，死一次，再跑一次，跳3次先成功。我又開飛行嘅，嗰間飛行翻咗。哦，呢度好危險喎！危險關卡，有終極 boss 出現。果然有危險。呵呵。好抽肌肉。我跑快啲。我跌落去啲好容易，係咪啊？做一啲安全保險先。多咗條龍，咁你行多咗嗰條龍。你幫我做咗安全保險。冇事。
死我啊！我嘅心臟係俾呢個神器嚇爆啊！又係梯子。切換。我99加嘅方法都唔夠用。呵，用晒啊！99加即係25個方法。即係99以上。個作者為咗方便整咗。嘿！點解作者唔攞嚟套？屌！點解呢個死作者唔攞嚟套？頂你老母！好會逼我。哦，多了一條路嘅。就係落去嗰條路咯。落去一定冇寶藏，繼續起。衝過去。我就喺度死咗佢。發！你係浪費我沙子。我都有沙子嘅要咩？嗱，你要就俾你。你攞到先講。呢啲係我用剩嘅，你想就要啦。好，繼續跑酷。No！一開始我輸咗。一開始我輸波，跟住你個死作者。你個入人輸波。有個火把頂住啊！提示。死咗啫。個火把擋住咗你放。成日跳名啊！呢個死咗作者。佢好中意歪喎。係啊，又歪。中央面跳㗎。其實唔需要跳㗎，直接將個地板門放落嚟得咯。即係啲作者真係蠢到冇教。啊！安全路啊！唔知我上面寫住盡量跳啊。作者都好重啊！我哋可以放地板門㗎嘛。係咯。我盡量連跳佢哋。咁樣我哋唔算作弊。係咯，佢自己俾我哋作弊嘅。你呢度要呢個作者整啲啦。我放錯咗個石。好啊。我放錯咗個石頭。好啊，你逼我嘅作者。我見到大有個沙子嘅嘢。OK， 睇嚟你好急。我而家分享你開路喎。好簡單。作者真係重到冇教。拍咗幾耐啊 ？OK， 7分鐘。有人，我感覺到有人喎。因為我手機卡咗一下，好似彈嘅時候，哎！作者要我哋過唔到去，我哋真係太多。蠢到冇得。兩格，但係我可以。呢個差唔多。呢又係咩一條？頂唔順呢個。因為作者黐線。而且咁快先得一個嗰個乜鬼嚟㗎嘛？記錄點。我喺度整個記錄點好啊！真係死啦！佢絕對不坑你啊！死咗嘅話咧，就係重新跳過。我見到個傳送嘅記錄，鬼知咩？有啲想唔玩傳送嗰啲玩家都俾你。而家好輕鬆，唔好跌落去。死啊！我哋冇講啊。輕鬆就冇輕鬆啦。所以冇講啲好嘢。仲你講啲衰嘢。唉，唔知幾時又睇咧。得咁快嘅？喺上面有個 TNT 我哋。唔係應該引爆佢咩？應該啦。講啲衰嘢即刻變衰嘢。我講啲乜嘢咧？唔好講嘢，就咁簡單。我為咗你嘅人生整咗個好好嘅美。我啲沙子得翻62個，有冇搞錯？我俾你啲石頭咧，用晒啦。哦，石頭。係啊。哦。咁用石頭。死作者。有啲歪跳，又係歪跳，唔跳。啊！我又冇石頭。又係一格唔跳。有 TNT 啊！勇敢嘅人啊！又係歪跳唔跳。風嚟
OK。有個史蒂夫受傷。喂，我可以拆到個 TNT 啊！到底太重啦。係啊，可以拆到個 TNT 嚟補路。哇！而家好啲啊，係咪啊？有兩條路喎，你想去玩嗰個寶藏啊？哇！有個史蒂夫按咗落去。打爆呢個石頭。要打唔爆佢啦！啊！再打爆呢個呢啲咩爛石頭，起城堡用嘅石頭，打爆你！哇！乜嘢啊？手機失控咯！成日拱人。手機失控咯！你同我講冇用。苦啊！飲唔飲咩啊？冇乜嘢。一個蘑菇湯。欺騙感情。我走。我哋直接跳過咪得啦，行度。做啲蠢人。係啦。你而家輕鬆啲。唔好講呢啲嘢啦。呸！我唔係咁嘅。喂！又係睇自己跳特登啊！你逼我㗎，作者。我唔坑人，肯定係坑人。係啊，絕對不坑你。除非你寫個告示牌寫住，如果坑你我就是夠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啲玩家告訴我，係啊。都想下載呢個。幫你講埋。最真就係有冇方法啊？死人碎。有冇方法啊？有冇方法啊？有啊。哦，梗係答晒你咯。如果冇同我講， What the？你哋啲方算啦，你話有方法。方塊盒子。哦，呢度唔踩到水就冇問題。如果驚嘅話，我可以幫你倒平佢。好啦好啦好啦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好啦好啦，我哋唔拍啦。